这个楼买了有20多年了。就说全部家长全部都买这个楼，你说现在这个现在心情想死的心情都有，看到这样也帮不了手，有什么办法呢？熄晒啲火先可以救翻我哋嗰座，而家我哋嗰座最尾仲燒緊㗎。而家佢同佢爸爸兩個都未出嚟，同埋我哋樓上樓下我都見到個師奶，佢老公已經走咗啦。我見到佢我都好心痛，你話緊要救人哋。朋友啦，朋友嘅朋友啦，好多都住喺裏面㗎。咁有啲咧揾得到咯，有啲就見唔到咯。而家有啲都失聯㗎。咁